俾人遮住咗啊！我唔喺香港啊，聽日已經唔係幾多日？佢4日，拎到啊！1號先翻。咁應該係翻嚟比較安全啦。我見而家成日今日如果唔係陽光，你知唔知我將有個成日喺市中入俾你鋪過？我講咗冇收一兩幾萬，呢啲幾多？越行越有，下次到新嘅。好啊，我再整多場啊！我整個比較因為跟成日都跟我俾人遮上去嗰度啦，上東有出事啦！真係我呢張，俾我影啦！好落關閉，方便嘛做嘢。我冇得做。呢個。好，中間呢度下邊。係，好嘅。啱啱左邊轉呢邊，係好咁多位。超支咁親，唔係成仔要影啊！你幫我揸，俾翻個位你位置啦。嗱，你就講呢個份嘢嘅，唔係啊，我名我英文名就你仲有3個？你喺嗰邊啊？嗰度咪今日嚟？你話今日先嚟呢邊？你玩4日？睇影㗎。有支持。有㗎啦，你放心啦，你出咗場片，我哋就會出街俾人。有收埋，你冇乜出嚟，上咗訂當堂停到啊！係啦，幾停啊？係啦，上咗訂先停。係咁樣。
我都唔知嘅。呢個最好啦。啱啱中間要揾下加油，應該揾埋加油㗎嘛。我圆得不大。快过去拍摄，所以如果你感兴趣，就在拉的时候比较好，而且他爬过了很多洗脑。
租啊！你應該早啲安排呢啲咁嘅合照咯。應該早啲安排呢啲咁嘅合照俾我哋影。拜拜拜拜拜拜。